睇樓要險資200萬先可以入場，三面凌空，個露台大到可以喺屋裏邊圍住踩單車。中山目前最頂級嘅大平層戶型，而家內地嘅豪宅已經發展到咩地步？最細單位都係3000尺，最大可以去到7000尺，咁大個女都未聽過，居然有個咁大嘅客廳。最緊要睇翻個價錢，同香港一個500尺嘅單位差唔多價，但係居然居住環境可以爭咁遠。呢個單位喺我哋香港講緊億億聲，但係呢度只需要幾百萬，感覺我哋買咗香港層樓就可以直接喺呢度住大平層，做上流人士。呢度有冇話係幾低幾戶嘅啫？睇等。梯兩戶。嗱，呢個410方嘅。嚇！喂 Ken，我哋咧帶大家睇下個露台咧係有幾大。嗱，我哋講咧就大家都唔信啊嘛。嗱，嗰度咧就係個地鐵站。3面露台喎。邊個呢度？係咪？買咗。然之後我想話佢間房咧都好大喎，我理想嘅衣帽間嚟嘅真係。同埋呢個都係落地玻璃，超正。點啊？幾時翻去內地啊？差唔多啦。你見我呢排成日翻嚟內地拍片，你就知道啦。為內地大灣區鋪路。我哋睇埋個廚房。如果全部嵌入式。我呢啲雪櫃咁大。雪櫃。咖啡機。你阿 Crystal 係咪夢想中嘅廚房啊？佢就真係夢想中廚房。下次呢個。呢個係洗衫房。洗衫房。洗衣房呢個名詞算唔算好奢侈？呢個喺香港俾工人姐姐住都大間啦。香港嘅豪宅講緊。佢呢啲又係即係嗰啲裝修嘅就係家私自己買。呢個係冇毛坯嘅，唔帶裝修嘅。哦，呢個唔帶裝修，所有豪宅都係自己裝。係自己想點玩就點玩。係。哦。但係裝修到咁樣，一般要幾錢嚟嘅？200萬。200萬。即係預多筆裝修費200萬呢度。係。正嘅，係正嘅。1000零萬，你話抵到啦？抵到，喂4000幾尺喎，大佬。嗱，呢邊就可以睇到光明。我呢邊就光明。踩單車都得喺間。香港嘅豪宅到呢度變咗係普通嘅平民房。我呢間都有個洗衣房喎，不過就細間少少。好 lady 喎！哇，你當我女中意死啦！如果呢間，呢間真係公主房嚟，你睇下啲小朋友嘢，似呢間公主房。我女見到呢間就尖叫，哇！你幾公主 feel 你？喂，香港人會因為咩原因翻嚟內地置業咧？好食好住，方便。喺香港生活真係太緊張，好多錢就應該係翻嚟退休喺度享受下人生嘅。今日睇完中山嘅樓，由最平嘅公寓去到最貴嘅大平層，令我覺得而家大灣區真係唔係以前想象中咁樣，無論生活指數定係體驗都進步咗好多。我建議下次大家對內地仲有落後嘅誤解的話，不如直接過嚟睇下樓，就會感受到咩叫進步啦。